大家好，我係國人，歡迎嚟到 freefasan.com。今日要介紹嘅機咧就唔係咩新機，咁但係要介紹嘅咧係一個玩法。主角咧就係日本嘅 TAS-501系列嘅產品。逐步講啊，簡單講啊，由底開始講 ，OK。下邊一部叫做 AX501，咁咧佢係一部 Integrate M 嚟嘅，咁佢嘅特色咧就係有 balance in，佢嘅功率咧相對上都夠大，但係咧佢就得 Analog in 嘅啫，佢係冇呢個解碼喺入邊嘅，係呢個501系列裏面最貴嘅一個型號嚟嘅。上面一部咧又係一部合併式擴音機，叫做呢個 AI501DA，咁咧佢嘅特色咧就係佢嘅功率就細少少啦，咁啊可能即係玩啲細喇叭啊或者近場聆聽電腦喇叭都得。咁但係佢有個解碼喺入邊嘅，而且佢有個 USB DAC 都食到24192，咁又同做下光纖書啊，咁即係話咧你要駁埋啲機頂盒啊嗰啲聽咧都冇問題嘅。呢部咧就係叫做 PD501HR， 咁表面上咧佢係一部 CD 機嚟嘅，咁佢有 Digital Out 亦都有 Analog Out， 但係咧佢有個特色就係咧佢可以播到呢個燒錄咗 DSD 檔案嘅 Data Disk， 佢都可以播到嘅。咁即係話有啲人咧就覺得set 電腦好煩啊，咁啊將啲DSD 檔案燒落個碟度咧，又塞落去咧，佢就播到嘅，佢可以播到 file 碟嘅。好，上面呢部叫做 HA501， 好明顯咧 HA 就係 Headphone M 啦，咁佢就有呢個balance in 嘅。咁另外咧就有個特色就係佢有 damping factor 俾你校，一共咧係有5級嘅。咁啊 damping factor 咧對於耳擴嚟講咧，就唔係淨係講推動力咁簡單啦，係關乎嗰個音樂表達嗰個性格嘅。咁呢一樣嘢就亦都令到佢係更加容易匹配不同類型嘅 headphone。咁佢係有 Analog in 嘅啫，佢冇解碼嘅，咁啊所以咧就佢係一個純純粹粹嘅一個headphone M。好啦，咁啊最後最上面一部啦，就係呢個 UD501啦，亦都係最多人熟悉噶啦。咁係一部純兩聲道解碼啦，咁啊規格非常之高，咁啊有呢個班收啦，咁另外咧輸入咧就佢有 USB 啦，支援呢個DSD 5.6 MHz 嘅，咁純解碼嚟講，咁即係佢係最強噶啦。嗱，機背方面咧就呢個大合照一目了然啦，咁啊有 balance 嘅3部嘅啫，咁啊Headphone M 啦同埋AX501咧都係有班先嘅，班收得一部有嘅啫，就係呢個 UD501有啦。咁要留意咧就係全部都係用 IEC 插嘅，即係話你可以換靚電源線。除咗嗰部Headphone M 之外咧，所有都有一個叫 Auto Power Save 功能嘅。咁開咗之後咧，當佢冇信號入嘅情況之下，佢就會進入呢個 Standby Mode 噶啦。咁啊有信號入嘅話咧，咁佢就會自己開翻。咁呢一個功能咧係相當之聰明嘅，我覺得。因為有時咧你屋企咁多機，未必需要下下都攞個遙控出嚟開翻佢啦。咁佢有信號自己識開咧，就相當之方便啊。點樣玩法先至啱你咧？